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呢套親子教育課程啊！我哋真係好高興你決定嚟上呢一套嘅課程。呢套係針對0到10歲兒童嘅教養課程。我哋一共有2套教養課程，另外一套係針對11到18歲嘅青少年教養課程。我哋知道你或者係單親父母，又或者係雙親父母，又或者係有繼仔繼女，又或者仲未有仔女嘅，但係你都有興趣了解子女教養。唔理你係邊一種情況，都歡迎你收睇㗎。我哋相信你一定會覺得投資喺呢套課程對你嘅家庭係有幫助嘅。我哋有4個小朋友：克斯蒂、班吉、巴尼同埋賈許，而且仲有3個孫添，好可愛嘅。呢套課程係我哋20年嚟累積嘅心得。有我哋嘅親身經驗，仲加入咗好多唔同專家提供嘅寶貴貼士嘅，包括咗數百位嘅父母。呢套課程會有一啲專家分享嘅，同埋有精神科醫生啦、心理輔導，仲有教師、父母同子女嘅分享。我哋亦都訪問咗啲老人，問下佢哋點解中意做父母。係一個好奇妙嘅經驗啊！由一開始就好有意思，成個過程就好似充滿咗驚喜同埋奇妙咁啊！人生真正嘅滿足咯。返咗成日工，返到屋企有個細路可以抱住同佢玩，之後聽到佢同你講，我愛你，咁樣絕對係做父母最開心嘅一點嚟嘅，就係咁啦。我從來未感受過咁多嘅愛，真係不可思議，從來都冇。好奇怪㗎，個仔到8歲10歲嗰陣咧，我覺得自己好似變年輕咗，同佢哋一齊玩足球、打板球同游水啊！好有趣啊！我中意同小朋友一齊嘅，有開心嘅時候，亦都有唔開心嘅時候，但係開心嘅時候絕對比唔開心嘅時候多嘅。佢哋就係普通嘅細路，我哋就係愛佢哋。我中意小朋友好細嘅時候啊，因為佢哋嘅問題好細啊，而大個問題就會變大啊。好似所有嘢都唔同晒，你覺得自己變年輕咗，單身嗰陣唔好玩嘅嘢，而家反而中意。世界好似煥然一新，令人好興奮。我哋好清楚，為人父母係艱難嘅，但係亦有開心嘅時刻喎。我哋啱啱為人父母嗰陣，有人俾咗個建議我哋，就係將小朋友有趣嘅言行寫低佢，如果唔係就會忘記㗎啦。所以我哋就買咗一本筆記。記得有個星期5嘅傍晚，我帶住4個小朋友，當時佢哋只係4至11歲。我哋喺交通繁忙嘅時候出倫敦。嗰日我好忙碌，所以冇時間睇我啲信。所以當遇到紅燈嘅時候呢，我就即刻拆開啲信。有個信封上注明係私人機密信件。班吉喺背後睇到呢，就問我機密係咩意思啊？我諗咗一陣，喺度諗點解釋呢？然後我就話意思就係個人專用㗎。半個鐘頭之後，我哋去到麥當勞要買晚餐喺車度食。我問大家想叫啲咩呢？當我問到4歲嘅賈許要食啲咩嗰陣，佢好鄭重咁回答我：一個大漢堡同一份個人專用嘅薯條啦，唔該。佢有3兄弟，成日都分咗佢嘅薯條嘅，學到呢個新詞對佢嚟講好有用啊！小朋友好多方面我哋好中意嘅，但係小朋友中意父母啲乜嘢呢？吓？我最中意佢哋嘅就係佢哋好公平噶，同埋好尊重我哋啊！佢哋俾好多糖我哋食噶。要喺特別嘅情況，只係媽咪佢好似個超人，咩都識做噶，真係咩都識噶。爸爸都係一樣，佢哋2個真係好勁噶，簡直係神奇。我想睇足球嘅時候，佢哋都會同我一齊睇，因為我中意車路士。就算佢哋本來支持阿仙奴，都會幫車路士打氣。佢哋照顧得我哋好好噶。佢哋有時好煩噶，但係最重要嘅係佢哋好愛我哋，將所有注意力放喺我哋身上，而唔喺其他人身上。我同意阿妹頭先咁講啊，佢哋咧有時有時好煩噶，但係佢哋又會好風趣，
同埋將所有注意力放喺我哋身上咯。做父母其中一個好大嘅挑戰係面對仔女要立場一致，兩個人其實係好難永遠一致嘅。比如話一個比較嚴厲，一個比較寬鬆喎。我記得太太規定佢哋喺飯台上食幾多都得，但係一上到床咧就唔可以再食嘢啦。有時我翻到去同佢哋講晚安啦，其中一個會話我好肚餓啊，瞓唔着啊，我就會於心不忍問佢哋想食啲乜嘢啦，要三文治、香蕉又話多士啦，而結果佢哋就喺床上開大食會。結果我太太知道咗好嬲，叫停班細路同埋我啊。咁嘅反應一啲都唔出奇啊！我同我先生唔同嘅性格，對我哋教仔女係個挑戰嚟，就係啲脾氣啦。我呢，好冇耐性噶，個個都知我嘅喜怒哀樂喺晒塊面上面嘅。我呢就屬於比較冷靜嘅，問題就係我將傷痛感覺同挫折收得太過埋啦。我哋嘅仔仔巴尼個性同我一樣，咁多年嚟我哋發生過唔少衝突嘅。佢8歲嗰陣有一次，我推咗佢落樓梯度啊！不過呢，我聲明我係唔係故意嘅。巴尼喺嗰一日，佢曳到幾乎激到我死咁滯啊！我叫佢唔好再搞啦，佢就衝咗出間房，間房外邊就係樓梯喎。於是我追出嚟捉住佢，唔俾佢行出間房啦。佢就用力捉住個門柄反抗喎。突然間佢甩咗手喎，因為我拉得好用力啊，佢就由樓上飛咗落去啦。我當場嚇到呆咗啊！好彩佢最後都冇事咋。如果唔係啊，我都唔知點算啊！成件事呢，就係咁樣啦。班尼呢而家好中意講呢個故事嘅。佢話個意外救咗佢，因為媽媽俾件事嚇到呆咗，根本就唔記得嬲佢啦。我哋教仔女嘅時候，肯定都會犯錯。我諗好多父母經常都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我哋好容易對自己有不切實際嘅期望，對仔女都係喎。每一次出咗咩事就會自責噶啦。我哋希望呢套課程可以鼓勵你，俾你睇到需要面對教養子女嘅挑戰。我哋而家請咗幾位父母講下佢哋目前遇到最難嘅挑戰。令間屋整齊翻少少係一個挑戰嚟。講得出做得到，做法一致，我諗係咁樣啦。唔食我煮嘅飯。個仔啊，凌晨4點鐘嚟到我房間，然後跟住叫醒我啊。唔可以想出去就出去，只係出去買牛奶就要20分鐘啦。唔會做翻自己父母之前喺我身上犯過嘅嗰啲錯誤咯。唔發脾氣，呢個係最大嘅挑戰。本來淨係想講故事俾個大仔聽嘅啫，但係個細仔呢，就係咁跑嚟跑去，不停製造噪音。想駁嘴做功課。我希望自己嘅體力啊好翻啲，可以陪啲仔女去做運動啦。但係年紀大咗啊，好困難。叫佢哋做乜嘢都叫唔喐㗎，至少都要講成3次。設定條界線，然後切實遵守。我做爸爸最大嘅挑戰就係唔發脾氣啦。你執好一間房，去執第二間房，翻轉頭又亂晒，呢樣跌低咗，嗰樣跌爛咗，好似沒完沒了咁啊！想話好好地講翻個電話啦，個仔就偏偏喊到好勁咁啊！發脾氣咯，冇態度咯。我要呢個又要嗰個，好攰，每日24個鐘冇得休息。做父母係咁噶。做父母係咁啦。細路帶俾我哋人生裏面最大嘅挑戰就係佢哋長大之後要做一個負責任嘅人。你可能會疑惑點做至好呢？我哋要鼓勵你，唔理你目前情況係點，喺教養上面對任何嘅挑戰，都可以同子女建立一個關愛、信任、尊重嘅關係。好多父母都想要一個簡單嘅公式，只要照做就可以養得出快樂成功嘅子女。好可惜，世界上冇呢種咁嘅公式㗎。只不過呢套課程會講到一啲重要嘅原則同好多實用嘅工具，等你教養子女有自信。好多父母壓力好大，佢要做到完美至滿意。我學習唔好害怕其他人點樣睇我哋嘅教養方法，亦唔理會其他人嘅標準嘅。我決定要挑戰自己。有人嚟探我，我唔會話唔好意思，我屋企咁亂。
我係咁噶啦，我好唔關你事啊！記得有日我邀請咗個朋友嚟我哋屋企，佢好好人，係個律師嚟嘅，做事好有條理嘅。我嗰個3歲嘅仔突然之間由後門嗰度走入嚟，喺一個馬克杯度小便喎，然後打開個洗碗機，將啲尿同個馬克杯一齊放入去，然後閂門。我個朋友睇到嚇到呆咗，我仲記得佢嗰陣嘅表情啊！喺呢一套課程裏面，我哋會同其他父母探討一啲問題。不過請大家記住喎，每個家庭都好唔同嘅，因為父母同小朋友都好唔同，所以將自己家庭同其他家庭比較係冇好處嘅。呢套課程呢，俾咗機會我哋停低檢討下付出時間同體力嘅次序。生活嘅步調比以前快咗好多，工作時間亦都長咗好多。喺每日嘅生活裏邊，我哋要做好多選擇。喺呢個資訊世界，各種唔同嘅信息會不斷咁轟炸我哋。當然，我哋亦都可以更快咁同更多人互動。但係呢，同咁多人互動呢，往往只可以係好表面。反而我哋最親密嘅家人，往往就被犧牲咗啦。所以我哋更加需要問自己，我哋有冇喺家人同子女身上投資足夠嘅時間同埋體力呢？每一課都係為咗幫助我哋解答以上嘅問題。我哋設計咗個教養轉輪，總結我哋嘅探討內容。我哋第一課探討點樣為家庭建立穩固嘅根基。第二課係探討點樣令子女感受我哋無條件嘅愛。第三課係探討教導仔女學識選擇，並且建立界線。子女都需要清楚嘅界線，規範佢哋嘅行為，就更有安全感啦。第四課係要探討教導子女一啲重要嘅技巧，點樣建立健康嘅關係，如何有效咁溝通，點樣控制怒氣。跟住係第五課，要探討長期嘅目標，要灌輸俾子女重要嘅價值觀同埋信念，同埋點樣實行。你會見到轉輪嘅邊緣呢，係以身作則嘅價值。呢個係本課程一貫嘅主題。啲細路就好似海綿，吸收我哋嘅言行。佢哋喜歡模仿，而且事實上，身教比言教一直都係更加有效嘅。跟住嘅就係轉輪嘅中心部分，愛啦。愛會令轉輪轉動順暢，因為好嘅教養就係需要父母愛仔女，先至會有好嘅結果。呢個課程係根據基督教嘅原則，將愛付諸行動。但呢啲原則適用於所有嘅父母，每個人都可以得益，唔一定係基督徒嘅。所以首先，我哋點樣為我哋嘅家庭生活建立穩固嘅根基，創造家庭環境，對佢哋嘅影響係最重要嘅。我哋訪問咗幾個小朋友，講下家人有幾重要。我哋好鍾意喺一齊，所以大約每個星期都會喺一齊做啲好玩嘅事，仲會傾下偈。我哋屋企真係好溫暖㗎。我諗家人最重要嘅係團結一致，唔理遇到乜嘢事都要團結至得噶。大概就係同爸爸媽媽仲有哥哥一齊去放狗咁咯。點解你咁中意呢？因為隻狗好搞笑啦，佢試過將我爸爸拉入泥凼度，同家人一齊覺得好舒服啊。係啊，我都覺得啊。係啊，係咁啊。有多堂表兄弟姊妹，仲有姑媽阿姨，我爸爸仲有2個嫲嫲，好開心。我自己認為屋企人最重要嘅係遇到困難嗰陣，要互相陪伴，佢哋總係會陪喺你嘅身邊，但係其他人就唔會為你做任何嘢。我好鍾意我啲屋企人㗎。係啊。我哋嚟睇下一個家庭嘅4個目的。第一個目的係家庭能夠提供支持。有人話家係可以暢所欲言嘅地方，冇人會介意你講乜嘅。喺成長過程中，小朋友體驗過各種感受，例如失望、掙扎、拒絕、壓力同埋失敗等等。連小朋友喺學校操場玩，都可能受傷害，俾人排斥㗎。要知道，家人永遠都會接納佢哋，愛佢哋同埋鼓勵佢哋，安慰同無條件咁支持佢哋嘅。
當佢哋覺得屋企係安全嘅，咁發生任何事，屋企人都會陪住佢嘅。喺美國有個媽媽同我哋講佢嘅女艾美，佢高中嘅時候好想加入學校嘅啦啦隊。佢同我哋講，艾美覺得好重要，佢好想加入啦啦隊，於是好努力咁練習，每次排練都參加。喺甄選嗰日呢，佢冇出錯，仲表現得好好，我為佢而驕傲。但係佢冇被取錄，覺得被人排擠。喺我揸車翻屋企途中，佢一直喺度飲泣，根本唔知道可以點安慰佢。翻到屋企，走咗入房，匿埋咗入個衣帽間，閂埋道門。我哋唔知點算，所以我哋4個人，我同我先生仲有2個仔，決定一齊走入埋衣帽間陪佢。我哋幾個一直喊同埋飲泣，就咁就過咗一陣，大家都用衫袖抹鼻涕。我同個仔講：你去拎紙巾。喺幾分鐘之後，佢翻嚟，即係拎咗1張，仲係自己用埋添。大家笑啦，氣氛終於改變。本來就係佢一個人傷心，但係就變成咗全家人共同嘅經驗。艾美後來同佢媽媽講，佢話呢件事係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嘅，令我知道家人嘅意義。你哋當時陪住我，你哋冇叫我振作，你哋冇話呢件只係小事，人生難免遇上嘅，遲早會忘記噶啦。你哋只係入嚟陪我一齊喊。我哋嘅國家嘅學校係會舉辦一種小型奧運會，我哋個仔呢，淨係做到候補選手嘅啫，而佢就對我哋嘅反應好失望，因為我哋淨係識得喺度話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咁我哋嘅做法令到佢難過，有別於佢做候補嘅。呢一種艱難嘅時刻係好難過嘅，好重要嘅，唔可以淨係同佢講一啲安慰嘅説話，唔可以淨係話咩咩咩咁。人生不如意嘅事10之8九。今年佢選中咗，幾個星期後就比賽，我哋都好開心啊，可以有得賽跑。嗱，所以家庭嘅第一個目的就係提供支持，第2個目的咧就係提供樂趣啦。屋企必須係家人分享歡樂嘅地方，嗰度係好輕鬆同有好多歡笑嘅地方，唔好淨係識得鬧同埋唔准佢哋點啊！佢哋要開心咁成長嘅。我哋好感謝有對夫婦建議我哋每個星期要安排一段時間同家人一齊開心咁去玩啊！我啲細路仲細個嗰陣啊，經常都會有搞啲家庭之夜，每個星期一次將床墊啊拖到去我哋嘅睡房打地鋪。1個月1次嘅超級家庭之夜呢，我哋會將全家所有床墊都拖到去樓下大廳一齊瞓嘅。明明樓上有最舒服嘅床可以瞓啊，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呢？咪就係好玩咯。我哋開始搞每週家庭之夜嗰陣，啲細路分別係6歲、4歲同2歲。我經常夜晚要工作，週末亦都好忙。我哋叫佢做家庭之夜，我哋至少空2個鐘頭出嚟，乜嘢都唔做，大家開心咁玩。呢段時間唔俾電話或者其他任何人騷擾我哋。最初嗰陣，我哋係安排喺週末嘅夜晚5點到7點食飯同埋玩遊戲。後來佢哋大啲啦，每個小朋友可以有權輪流咁揀食乜嘢同埋玩乜嘢。有時咧會有細路揀戶外活動，例如打波或者踩單車啦。有時會留喺室內玩集體遊戲、捉伊人或者玩紙牌。有時又會坐埋一齊睇下 DVD， 又或者咧整下聖誕卡啦，又或者整理下啲舊相簿咁。啲細路開始長大，我哋會跟住調整時間同埋活動內容，盡量令大家覺得好玩。佢哋都會做功課或者音樂練習，但係就盡量小心，唔會俾佢哋參加太多嘅課外活動，以免要犧牲家庭時間。安排每週嘅家庭之夜咧係個挑戰嚟嘅，有時甚至會帶嚟少少嘅反效果。佢哋會嗌交啦，或者拗遊戲規則啦，又或者係拗邊個贏咁啦。有時甚至會冇辦法達成共識，搞到唔知點算咁。我哋好難得坐埋一齊，仲玩得好展示作開心品，互相欣賞係啊！我哋有展示作品嘅習慣，我係想細路實有啲嘢係想攞俾人睇。佢哋一定會好興奮拎住嗰個細細嘅 LEGO 公仔圖畫或者係勞作之類，有啲幾複雜幾精緻，都幾好玩嘅。我認為呢段時間對我哋好重要。另外，我哋可以互相了解，可以聽佢哋講嘅嘢，唔使再匆匆忙忙，仲唔使趕任何工作同埋任何人嘅約會，單單享受一齊嘅時間。
我哋最近先至識玩羽毛球，我以前呢覺得嗰啲都係一啲女仔先至玩嘅運動嚟嘅。我呢就情願打壁球啊，或者係打網球，但係呢，後來先發現羽毛球原來都適合一家人玩嘅喎。我哋全家喺埋一齊打羽毛球呢，都玩得好開心嘅。有時我哋會為夜晚要食啲乜嘢呢，就已經可以高興得一大餐，興奮到不得了嘅。有時會諗出一啲新嘅 idea，例如係櫻桃蛋糕啦，又或者係未整過嘅甜品，我哋就會大家一齊做。就係全家一齊，個個都要出席，每個星期唔會改嘅約會。有時呢，有人打電話過嚟問我哋得唔得閒，我哋都會話唔得閒嘅，除非啲仔女都同意可以等下啦。如果唔係，我哋通常都唔會應承嘅。仔女有時會話呢啲係家庭約會，所以佢哋覺得呢啲係專屬於我哋全家嘅特別時段。我哋嘅家庭之夜係對一家人最開心嘅承諾，令一家人開心相聚。你會喺手冊度睇到我哋建議嘅一啲活動。第二個目的係家庭要提供樂趣，家庭嘅第三個目的就係提供道德指標。有人話我哋要花2年教識仔女行路同講嘢，而其他時間就一直叫佢哋坐定定同埋安靜。家庭係仔女學習分辨好壞、認清對錯分別嘅地方嚟。小朋友冇辦法自己判斷，家長就要教識佢哋。佢哋要安全咁從錯誤中學習，全靠家人愛護，學識體貼佢哋，學識負責幫忙家務，學識分享，明白親切慷慨係美德。呢啲價值觀多數係喺日常生活裏邊學識嘅，主要係觀察父母。難怪小朋友依賴父母嘅時間係超過小動物好多，大約係要18年嘅時間。仔女要咁長時間係因為有好多嘢要學嘛。第4個目的，亦都係最重要嘅目的，係家庭係仔女學習互動嘅地方。人生最重要嘅係人際關係，而家庭就教識我哋去愛啦。家庭之中有好多關係，親子關係啦、父母間嘅關係啦、兄弟嘅關係啦、同祖父母、堂表親嘅關係等等，都俾仔女有機會學習得到人際關係裏邊一啲好重要嘅功課。仔女透過幾種方式嚟學習互動，就係體驗、觀察同埋操練人際關係。體驗父母對子女無條件嘅愛同包容，係學習嘅第一步，亦都俾到子女內心有自信。佢哋要有自信，只可以建立健全嘅關係，去包容、信任，甚至可以分享想法同感受。有啲細路認為點努力都得唔到父母嘅肯定，而呢個就成為咗佢哋一生嘅渴望，而結果係冇辦法解脫翻出嚟，亦唔會關心其他人。佢哋或者會變得中意欺壓其他人，因為冇安全感。有好多種方法可以幫佢哋建立自信嘅。講出口係件好重要嘅事，尤其是係對嗰一啲一直表現唔突出嘅嗰一啲，每次揀人做嘢都揀唔中佢哋。佢哋啲學業成績通常都唔係咁好。我記得有個細路仔，大約係5、6歲到啦，佢參加湯匙滾蛋大賽，佢包尾翻嚟，佢通常都係最後嗰個嘅。但係嗰日佢走嗰陣呢，佢嫲嫲攬住佢話：全場淨係得你隻滾蛋冇碌出匙羹。我哋個個都需要咁嘅嫲嫲。心理學家話，每個人都有3種基本嘅需要：安全感、自我價值感同埋有意義。呢啲需要係小朋友健全心理嘅基礎，最早應該係由家人嚟到滿足佢。當需要得到滿足，仔女就知道自己被父母所愛，同佢哋嘅表現無關，同外表無關，亦同行為無關。換句話講，佢哋係無條件被愛。羅斯康貝喺佢寫嘅書《如何愛你的孩子》講到，如果我只係仔女得我歡心嗰陣先愛佢哋，佢哋冇真正被愛，佢哋會冇安全感，咁會破壞佢哋嘅自我形象，令佢哋冇辦法更懂得自制，表現出更成熟嘅行為。我經過2種唔同養育方式。我4歲就喺寄養家庭，我曾經被親生父母養育過嘅，但係嗰陣
經常受虐待，好唔穩定嘅一種家庭生活。後來到咗寄養家庭。其實我先生婚前第一次嚟我屋企嗰陣，我屋企人對佢又攬又錫，佢大聲嗌我唔慣啊，佢覺得好肉麻。我啲屋企人一向好中意擁抱，仲講啲充滿愛心嘅説話，令你覺得受到鼓勵。我由佢哋身上學到呢啲特質帶返嚟俾我同先生同埋啲仔女。我仲覺得淨係同仔女講我愛你係唔夠嘅。我嘅大仔同二仔仲噓，媽咪啊，咪講啦，我先唔理啊。我會話呢啲係我嘅工作，我經常留意有冇清楚表達我嘅愛。從我哋基督徒嘅觀點嚟睇，人會有安全感、自我價值同埋意義，係因為發現上帝對我哋有無條件嘅愛，係上帝安排父母嚟到照顧子女，就令到子女一出世咧就能夠體驗到父母無條件嘅愛。細路仔都會從觀察人際關係中學習互動，唔理係雙親抑或係單親家庭都係一樣。喺雙親家庭之中，父母之間嘅關係係相當重要嘅，係細路仔學習嘅榜樣。細路仔會學習我哋嘅互動方式，我哋點樣化解衝突，有冇透過肢體表達愛，有冇專心聽對方講嘢，有冇善待對方。細路仔嘅出現係會大大咁衝擊夫婦關係嘅。有兩個重要因素會影響第一次為人父母嘅夫妻關係嘅，一個係身心疲勞嘅情況，睡眠不足啦，會令到彼此之間冇辦法有效咁溝通，冇人可以喺好攰嘅時候好好咁溝通噶。另一個影響夫妻關係嘅因素咧，就係因為所有嘅時間都已經俾咗新生嘅 BB 啦，夫妻之間就冇足夠嘅時間嚟到溝通啦。我覺得最大嘅挑戰係夫妻之間嘅關係，因為 BB 嚟咗之後，其實係確確實實咁衝擊緊我哋嘅婚姻。我哋覺得我哋少咗好多時間喺埋一齊。BB 霸佔咗我好多時間去餵奶，令到我睡眠不足。我要俾佢知道，我哋仍然相愛。我哋認為我哋都好努力喺度提醒自己，要用心咁經營婚姻，好似愛我哋嘅 BB 一樣啊！我記得有一次係我大概10歲嗰個時候，同媽媽講：你愛我多過爸爸。佢就話唔係啊，爸爸優先嘅。我諗太太戴恩應該係優先嘅，雖然仔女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哋嘅關係必須建立喺婚姻嘅關係基礎上面嘅，然後咧至向下輪到仔女嘅身上。我仲記得媽媽講呢句説話令我好唔開心，但係咁就好似一把尺咁矯正咗我嘅觀念。我一定要記住要將時間投資喺婚姻嘅關係上面嘅。一啲好似你咁嘅雙親家庭，記得好好經營夫妻關係啊！我哋仲有一套課程叫做美滿婚姻課程，我哋非常鼓勵你上呢套課程或者類似嘅。無論你結咗婚未，良好嘅關係會帶嚟好大嘅改變，唔止係對你嘅仔女都好有用嘅。如果你嘅係單親家庭，俾仔女睇雙親家庭嘅好榜樣，對佢哋會好有幫助㗎。單親父母嘅周圍必須要有好嘅榜樣喺附近。去教會嗰陣，仔女有機會睇到啲雙親家庭，睇到佢哋嘅家庭生活唔一樣，唔會總係壓力好大，唔需要面對我嗰種掙扎。夫妻兩個人可以互相支援。仲有，我真係希望佢哋可以見到雙親家庭嘅好處。咁多年啲親朋好友都為我哋扮演住重要嘅角色，俾仔女有榜樣可以學習，佢到而家都仍然好尊敬佢哋。我好希望仔女親眼見到嗰啲榜樣，唔係淨係聽我講。我希望佢哋由身邊周圍嘅朋友身上睇到婚姻嘅重要同好處，仲有婚姻點樣影響社會，點樣形成社會。如果你係分居或者係離婚，我哋鼓勵你盡力去維持仔女嘅親生爸爸或者媽媽良好嘅關係。呢點你需要努力同埋忍耐。但係對仔女嘅快樂同幸福係有好大影響。我哋認識一個14歲男仔，佢父母喺4年前離咗婚。佢話咧，父母排除萬難一齊去佢學校，對佢含義好大。佢話幾個月前係我嘅生日，我參加咗足球比賽，我好希望父母可以嚟睇我嘅比賽。嗰日係佢人生最美妙嘅一日，佢哋一齊嚟睇比賽。
同我個女嘅爸爸維持關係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開始嗰陣，我覺得好困難，因為我受過太多傷害。我感到好自豪，因為開始嗰陣，我全靠我自己帶住我個細路，我唔想俾佢參與，所以冇要求佢出力。我會好努力唔去講佢嘅任何壞話，但係我發現要講佢嘅好話實在好難。不過我諗我係應該要試嘅。仔女有時見到父母相處得唔好，有時又會見到佢哋相處得好好。好似我個仔嘅爸爸有時會過嚟食飯，我有時又會同佢講電話。我啲仔女會見到父母為咗佢哋盡量維持關係，雖然唔見得做得好好啊，但係我哋都能夠肯定對方。最後一點，細路學習互動可以透過同兄弟一齊操練，如果佢哋有嘅話，仲有朋友啦。去學習愛人。嗱，我知道可能你同你兄弟之間或者冇辦法彼此相愛啊。無論點都好啦，喺家庭生活中學習一齊玩，共享歡樂，仲互相照顧對方。要學習點化解爭拗，喺我哋嘅幫助之下，慢慢學會道歉同埋原諒，仲要學習點樣相處。我知道最初我哋嘅父母憑住佢哋同埋唔係好親密嘅親兄弟之間嘅經驗，要我哋努力培養感情。我同我細佬瞓埋同一間房足足20年啊！直到我20歲仲同一間房瞓，上下隔床，真係要識互相容忍，日日都要逼埋一齊喎。唔到你唔學識和平相處。喺相處嘅過程裏邊，會有好多唔開心，例如佢帶朋友返嚟會話：喂，彈開啦，你個怪胎，諸如此類啦。不過你會越嚟越成熟，會識得點同異性相處，而且同兄弟相處會變得融洽好多。你會發現自己有個好哥哥，而佢又有個多謝好好嘅妹妹。冇家庭係完美嘅，我哋嘅婚姻或者有問題，或者係已經離婚啦、單親，又或者係兄弟姊妹經常嗌交，我哋的確會覺得自己其實未做得好，但係家庭仍然係最好嘅訓練場，可以俾仔女學習重要嘅人生功課。而家就揭開你嘅手冊，去到練習標題，衡量你的教養。我哋而家建議你小心讀一讀佢嘅內容，睇下每一項可以點樣幫到你鞏固你嘅家庭啊！目的係要你諗一諗，為人父母應該點樣做。